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 Carson， 就係我哋呢度啦，佢筆熟啦 GKLMRC 啦。咁啊，今次我哋就喺呢間新廠叫做 AF Model， 就收到呢部。其實我攞咗兩部車嘅 ，OK， 我先開一部俾大家睇，就一部 M4A3E8，OK。咁咧聽聞佢個 spec 幾堅下嘅，咁咧就大家睇下個盒啦 ，OK。咁個設計同埋啲用色咧都有少少同Tamiya相似 ，OK。尤其是嗰幾隻雙文字 ，OK。咁你睇到背面啦，就有啲相喺度介紹點樣玩 ，OK。咁都係大同小異嘅，呢啲到時如果你真係開賣嘅時候買到，你就可以翻去慢慢睇。咁部車咧就幾重手下嘅，因為據聞係金屬底盤，咁啊，值得我哋開嚟睇睇啦。開佢要少少。2,000 years later。OK， 咁我用咗9牛2虎之力就開咗個箱。咁個箱我哋就擺埋一邊先，唔好理佢。咁就個 packing 就同一般都差唔多啦，一個發泡膠箱啦。咁啊suppose 有啲膠紙喺度嘅，我提前搣咗啦。OK。咁咧就呢個我哋 focus 喺個箱度，唔好就睇我啦。咁打開咧就會有個說明書。咁可能係第一次生產嘅貨啦，就打印嘅。OK。咁你揭佢咧，你會見到同現時嘅恒隆通德嘅就相若嘅。尤其是個主板呢啲咁嘅表達形式咧，如果有玩開通德或者恒隆嗰啲咧，就會好清楚啊。加上呢份圖紙嗰個使用方法啦，一樣 OK。咁後邊就有啲 parts 嘅圖啦，有啲教你組裝唔同零件嘅圖啦。咁都係大同小異㗎啦 ，OK。到最後佢因為有送呢個刮貼啦，呢個刮貼啦，咁佢都有話俾你聽係點樣黐嘅，邊個型號點樣黐法嘅 ，OK。咁我哋放下邊先，我哋再睇多次呢張，都幾多啊？你可以慢慢玩到時。咁未睇車之前咧，我哋睇睇有咩配件。因為要戒刀，我冇預備添 ，OK， 唔緊要啦。不過就係你見到有幾版細版嘅，譬如啲士啤利帶啊，一啲油箱啊、工具啊，咁就咁咧就有支機槍，有支50 cal 嘅，咁咧睇落去咧就都不錯喎，可以喎，仲要係金屬㗎。再嚟咧就係另一批膠件啦，就係嗰啲木箱啊、彈箱啊，佢就預先噴咗啲油啊，啡綠咁啦，唔知係特登做定係點啦，有啲背包啦，我哋又擺喺度。咁仲有一把細嘅1919 ，OK， 兩支機槍，咁都幾用心啊！一般恒隆嗰啲就冇送，我唔記得田工有冇送 ，OK。咁依家睇到發泡膠盒面頭咧就冇嘢㗎啦， OK。咁我就拎走佢。咁依家睇到部車，睇到隻紅。我先拎隻車出嚟先，係幾聚手嘅，因為係金屬。咁我擺埋側少少。咁我一陣先打開個袋啊，隻紅
我之前都睇過佢哋嘅影片㗎啦 ，OK， 咁個設計都幾得意嘅 ，OK， 咁陣間詳細試一試俾大家睇下，係咪先？咁呢個箱裏邊仲有啲咩咧？不如我攞出嚟啦，有個 mark 咗佢哋 logo 嘅，應該係 USB 嘅充電器嚟嘅。有個對戰器嘅接收頭啦，一樣啦，恒隆通德嘅款嘅冬菇仔啦，有一支煙油，喺香港本地玩就 OK 嘅，如果出去國外咧就呢啲冇咗㗎喇，因為唔俾機嘅。由於呢部車係 BB 彈版本啦，所以佢都送咗一樽仔 BB 彈 ，OK， 咁就冇晒㗎啦，個箱裏邊就吉晒㗎啦。好啦，再嚟咧，我坐翻低先，就睇部車啦，我慢慢將佢褪出嚟。咁佢都有個膠袋保護住。嗱，咁部車出咗嚟啦。嗱，遠距離睇下係點樣。咁初步睇部車咧，就都幾似樣嘅，幾實淨嘅。咁我哋其實大部分人最留意就係佢呢個 HVSS 嘅避震。咁由於呢部車咧，我今次開呢部係M4A3E8啦，咁佢都係同一個炮塔，係 T23應該後期版 ，OK。咁你見到個艙門係細蓋啦，右手邊呢個。咁咧呢邊呢個 cupola 咧一樣可以打開，呢個打開，但係你可以留意到佢個炮塔咧做咗註紋嘅，咁啊比較特別嘅。我冇記錯係連塔米亞都冇嘅，咁啊我哋可以逐啲 pass 或者可以開門嘅地方，我哋試開俾大家睇。咁呢個開到啦，咁有樣嘢值得讚佢嘅，呢啲咁嘅 cupola，即係呢個車長塔嘅窗咧，做咗鏡喺度㗎，透明鏡啊，就算我印象田宮都好似冇嘅，咁呢個 head 呢個艙門都開到啦。咁呢個位冇記錯就應該插佢個冬菇仔，插呢個嘅 ，OK。咁由於佢打 BB 彈啦，佢度放 BB 彈入去嘅。咁你睇到好多唔同嘅窿仔咧，你就需要自己拆佢啲件裝落去啦。咁我相信裝完都應該會幾靚仔嘅，咁啊或者咁睇啦，因為我諗大部分人都係比較想睇佢個避震。其實個避震做得唔錯㗎，我而家睇見到佢都做得唔錯。你見佢橡膠碌啦，就睇翻 spec 佢裏邊有裝 bearing 嘅。咁呢成份底盤咧都係金屬嘅。嗱，除咗呢個橡膠 OK， 咁呢啲避震都係金屬嘅，你睇啦，或者咁咁都幾順，咁啊唯獨有少少。我覺得爭啲啦，不過可以接受嘅就係上面呢個我哋個托帶輪啦，就冇橡膠圈咯，即係冇個車胎，裏邊嗰個一樣啦，細嗰個都係一樣啦，但係呢啲都係金屬嘅，咁就我覺得都可以接受。咁成部車咧，你而家睇到其實都幾 sharp 嘅，同埋佢出廠都噴晒油啦。有樣嘢好處就係你會見到成部車。whatever 金屬嗰啲零件都係噴晒油，呢樣嘢我諗大部分如果唔會自己喺屋企噴油嘅玩家咧，就好受嘅。咁啊頭先講過啦 ，OK， 我哋慢慢試下，因為同恒隆類似嘅 spec 咧，佢裏邊個轉炮塔波箱都一樣可以咁樣扭隨意扭咯。咁啊睇睇佢邊啲門開得，呢個 hatch 開得。呢個都開得，呢度有個窿，唔知有咩用嘅。呢個就開關掣嚟嘅。咁呢個炮管嘅 travel lock 咧就可以喐得，恒隆唔喐得。
我唔記得其他咩 Metal 嗰啲用唔用得啦 OK。咁就但係好遺憾啊，佢呢個鎖係開唔到嘅，所以係點講咧？美中不足。但係就如果到時啲玩家可以自己改裝嘅就可以做得到。咁支機槍你都睇到啊，個車身呢支前機槍都有啲紋路喺度嘅，睇落去都好似唔錯，但係我唔肯定係咪金屬啊。咁啊，到時要睇翻個說明書啦，因為我哋而家飛咗說明書詳細唔講佢住。OK， 咁我哋由頭到尾再碌一碌試部車。我俾個底大家睇下，睇唔睇到？咁啊有佢哋自己個牌子啦，係咪牌子嚟嗰個？咁都有少少 detail 喺度嘅，有啲螺絲啊，嗰啲螺母啊，啲咁嘅細細部零件喺度。因為礙於真係有啲重量，因為係金屬嘅。咁你見到佢呢度呢啲勾仔都做晒俾你嘅，呢個拖勾呢都做晒俾你嘅。咁就我哋咧睇到咁多先，我哋就開部車嚟俾大家睇。OK， 咁我而家就打開部車俾大家睇下，因為佢比較緊啊，新車佢就說明書要教我開一邊撬開，因為佢裏邊有幾個扣喺度嘅。我試試，OK 啊，你都聽到啦。嗱，咁我依家打開俾大家睇，哦，反轉可能好少，因為啲線曲嗱，大家會睇到係點樣嘅 ？OK， 咁啊，因為打 BB 彈啦，呢個叫打 BB 彈波箱啦。咁譬如呢個轉炮搭波箱啦，都同恒隆啊或者依家通德嗰啲都好似嘅。咁我估計炮塔裏邊啲設計啊相若嘅。咁我哋睇睇呢塊板，咁咧。其實我開箱之前都見過有人貼過去嗰個底板個 layout 出嚟噶啦，咁其實就同恒隆嘅 7.0 啊或者通德嘅 3.0 啊接近嘅 ，OK， 或者我唔敢講一樣啦 ，OK， 咁就你會睇到有煙機喺度啦，就係普通少少個 version 啦，咁啊亦都有個喇叭仔喺度啦，個喇叭仔如果有玩開恒隆嘅都好認識㗎啦 ，OK， 咁明顯係同一樣嘢嚟嘅。咁或者我哋再 zoom 落呢度，我見到幾口螺絲嘅，因為我未正式拆過部車啦，我估計係嗰個誘導輪咧係可以俾你愛嚟調節嘅，因為太黑啦 ，OK， 可能睇唔到。咁啊，到時再睇啦 ，OK。咁塊板佢束好晒啲線都紮晒，都幾靚嘅 ，OK， 幾清楚嘅。咁同時間咧，佢會跟咗一排4000 mAh 嘅，睇唔到咩電，應該係估計係筒仔電啦。我哋嗰啲講緊啲瀝格瀝氫電啦 ，OK， 咁應該唔係瀝普電嚟噶，即係唔係鋰電池嚟噶。咁就傳統嘅電風插啦。咁有樣嘢讚佢嘅，佢多咗呢啲咁嘅扣啊線，我嚟扣住啲線嘅，呢樣嘢係幾好 ，OK。咁出廠已經有咁嘅 spec， 我覺得幾好。咁啊，波箱呢度暫睇咧有個金屬殼啦，估計係鋼波箱啦，應該都係嘅。OK， 因為佢個 spec 咁重身咧，就應該唔會用上塑膠齒嘅啦。咁個摩打就普通380啦，我哋叫做嗰啲咩啊白雞啊咩雞摩打 OK。咁就你都睇得到嘅 OK。成部車可能摸上手會更加清晰啦 OK。係凍嘅，因為金屬，成個金屬底盤係鑄出嚟嘅，唔係沖壓板嘅形式鑄出做嘅。咁啊前邊呢個裝甲都係啦，都係金屬嘅，摸落去都係凍嘅 OK。咁咧就既然打開咗啦，我哋就不如冚一冚佢，試一試車。同埋都讚一讚嘅，佢用扣咧，其實佢都係參考田宮啦，因為田宮就原本孖星啦，嗰架 Sherman 啦就有2個扣，佢而家變咗4個扣，所以就更加實淨。但係你扣翻埋就需要用啲力啦，我相信。
哇，好響！但係響有響嘅好嘅，幾實淨。OK，咁我哋依家就開始測試下部車啦。咁我頭先初步望過下個遙控啦，就咁嘅樣啦。咁你見到上邊咧，咪裏邊咧有好多唔同嘅掣喺度嘅。咁其實咧，我都頭先望過下咧，其實同恒隆啊或者通德都係大同小異噶啦。OK，咁咧你會見到有兩支搖桿啦。咁但係佢今次嘅設計個手柄幾得意嘅，佢有個功能咧，就可以你擰甩呢兩隻我叫做好似雞髀咁嘅嘢咧。你見到個底度有啲螺絲窿，面有螺絲窿，佢俾你任意裝喺任何一個位置度。咁有咩作用咧？我就唔係好見得好大作用啦。OK， 咁睇下你點樣擰咗上去，自己順手嘅啫。咁不如我哋試試啦。呢度有開關掣。OK， 我先開咗隻控先。咁你見到嘟嘟嘟嘟嘟就着咗紅燈啦。咁我哋頭先睇架車啦，呢度就開關掣啦。架車亦都着咗燈，喺度閃下閃下，頭尾燈都係。但係又有樣好奇怪啦，你哋會睇到呢個本身係燈罩咧，就透晒光。咁係咩原因咧？我估計係佢生產嘅時候咧，呢啲燈罩咧，前後嘅燈罩咧，都係用透明嘅料去做，諗住就咁噴油上去咧就遮晒，其實就完全遮唔到，因為明顯睇到，同埋睇到前面個燈啊，佢應該出廠，我唔知係因為啱啱出嘅第一批係咁樣啦，你見遮住咗㗎，好明顯有塊膠貼喺度啊！我試下掹甩佢先，掹甩咗 OK， 我拆開咗啦，係咪光啲咧？係嘅，明顯光啲㗎，你睇到個區別啊，係咪？咁我唔拆晒住啦，咁我初步試下啲功能先。咁就正如我頭先所講啦，同通德恒隆嗰啲應該都差唔多啊。你見到個解鎖，咁佢着引擎聲咧都差唔多啦。即係恒隆啊、通德啊，我估計佢應該係參考恒隆㗎啦。OK， 呢個聲都耳熟能詳啦。OK， 咁我頭先雖然冇詳細高呼嗰個 menu 俾大家睇啦，但係我自己頭先立過一下嘅就係佢都有得轉聲嘅。咁佢另一個聲咧就係虎王嘅聲嚟嘅，或者 Tiger One 啦。OK 嚇。咁anyway 就到時大家可以摸下嘅。咁我初步試啲功能先。由於我自己就比較習慣用所謂田工嘅或者探邊一個控制方式啦，所以我就左手油門，右手轉向嘅。咁佢出廠其實就一隻手控制，右手控制晒成個方向啦，左手控制晒炮塔嘅功能嘅。咁就我哋初步試先啦，就轉炮塔。佢都係比例啦，你推快啲就轉快啲啦，推少啲就慢啲啦。同埋有一樣嘢要講嘅，佢就係一出廠就已經係360度旋轉㗎啦，可以。佢裏邊裝咗電滑環嘅，咁就呢樣嘢又係加分嘅。咁因為你玩嘅時候唔需要考慮佢會棘到裏面嘅線啦，又或者好多唔同嘅廠牌玩到後邊，轉唔到啦，卡住。因為其實個作用就係唔使俾你卡線嘅啫，咁佢做埋個360嘅滑環俾你咧，就有個好處，你就唔需要考慮太多啦，顧慮太多啦。咁上下接炮啦，都靈敏嘅，嗰個升降嘅幅度都大添。好啦，咁我哋就試下個機槍啦。睇到機槍燈呢度，可能唔係好明顯啊，但係我都睇到個燈嘅。OK， 咁
咁啊唔緊要嘅 ，OK， 我係證實佢有燈嘅，不過可能拍片未必睇到好光。咁我哋試一試佢個開炮。咁我就冇放 BB 彈落去試啦，因為我就唔係幾中意玩 BB 彈或者射到人哋。但係佢本身有功能，就試一試啦。咁個運作一樣嘅，同你玩開行龍或者通德嗰啲，撳住個開炮就係再撳呢個機啫。佢一樣個車身會挫，但係由於佢係射 BB 彈同時伸縮啦，所以佢係靠個 BB 彈裏邊拉嗰條彈弓咧嚟做伸縮，所以佢個伸縮嗰個形態咧就一定就冇我哋用servo 去做咁好噶啦。咁呢個後續咧，我相信會有唔同嘅改件出嚟嘅。就算我相信我哋自己都會做嘅。OK， 咁咧就試咗最簡單嘅功能啦。咁我哋譬如行翻前嚟先。咁我開個煙機俾大家睇下先。其實佢呢度都有少少 indication 俾大家知道嘅。譬如呢個 S 掣係乜嘢啊？係 smoke。呢個 K 掣係乜嘢啊？就係分述，即係功能鍵嚟㗎。呢個 G 掣都功能鍵嚟㗎。呢個 V 掣就 volume 啦。咁就 on off 啦，解鎖啦。咁我都有留意嘅。我其實一睇到我就唔需要太過去再詳細睇個說明書，因為我有玩過行龍，亦都有玩過通德啦。譬如我撳住呢個 volume 掣，你上下就識得知道係調佢個音量 ，OK。咁我唔較太大聲啦，因為好似嗌交咁啊，到時我就 OK。大家隱約聽到啲聲就算數啦。咁咧就頭先講過啦，我哋想試一試個煙先啦，開著先。咁我哋睇下，我轉嘅聲。但係因為呢度個底色係白色啊，我咁接住，你睇到佢有煙㗎啦已經。同埋佢個排煙咧，就真係喺翻呢個排煙管裏邊再出翻呢個 filter 出嚟嘅。咁就呢 part 做得幾好，幾像真嘅 ，OK， 係幾像真嘅。咁但係建議大家室內盡量少玩煙啦 ，OK， 吸煙危害健康。咁我刪咗佢先。咁我哋就試一試佢個。或者我最想知道佢嗰個避震嗰個出嚟嗰個。OK 啦，咁就初步試完個功能啦。咁你問我佢攞幾多分呢？我估都即係我想睇嘅地方啊，都有70-80分嘅。都如果你問我用幾千蚊去買一部車，而嗰個成品出到嚟係咁上下樣呢，又咁重稱呢，我覺得值嘅。但係當然啦，要到時睇最終出嚟個售賣價格係幾多啦啊！咁嚟到呢一刻呢，我頭先都講過啦，我其實攞咗2部車翻嚟嘅。咁呢間廠呢，佢其實一氣過出咗6款，係6款 ，OK。咁點解我話淨係攞咗2部車呢？因為我其實最主要就比較想關注佢哋呢個 HVSS 嘅避震，因為坦白講，除咗塔米亞田宮有做得比較好嘅話，其實冇一間廠係做得好嘅 ，OK。咁呢間廠做出嚟呢，你問我，我覺得真係收貨㗎啦。咁呢，頭先我講咗6款啦，咁有啲咩分別呢？我而家俾埋另外6款你睇。咁最主要嘅分別呢，其實如果我呢部冇開過佢啦，其實簡單啲講啦，快啲講啦，最主要係炮塔、炮管 ，OK， 履帶嘅分別。咁會見到唔同期出嘅炮塔，呢個就 T23嘅炮塔啦。我自己歸類就早期少少啦 ，OK。咁佢個炮管呢，你見佢
係冇，哇，點捉到？冇嗰個 muscle brake 喺度嘅，即係冇嗰個消炎器喺度嘅，但係佢都有 kick 仔喺度。因為其實 Sherman 咁二戰開始做咧，其實好多混合嘅版本 ，OK， 咁就最主要睇翻你自己想中意邊個版本。呢兩個款咧，除咗支炮管唔同，你會見到佢個炮塔嘅艙門唔同。呢個就圓形嘅，我諗一啲人啦，我自己就比較中意呢款嘅，呢款嘅 OK， 睇唔睇到啊？咁當然佢一樣係插對戰器啦，一入 BB 彈啦，咁其他嘢就相約一樣噶啦 OK， 咁仲有咩唔同咧？個履帶啦，呢個履帶冇記錯就 T84啦 OK， 你會見到係真實嘅履帶啦，呢兩條 V 字紋咧，其實係橡膠嚟㗎。OK， 唔知睇唔睇到，因為好黑啦，拍出嚟啊。真實嘅係橡膠嚟嘅。OK， 咁啊，但係廠就冇做到啦。相信如果真係拎出去玩咧，磨下咧就會變返銀色㗎啦，就會有少少怪怪地咁啦。OK 啊，咁當然如果唔會太介懷嘅，淨係中意玩嘅就冇乜所謂嘅。咁呢部咧，你會見到個履帶唔同嘅。呢個履帶唔同嘅，咁呢個履帶咧係 T 幾多啦？應該係 T66，冇記錯 T66 OK。咁你要一拍埋佢咧，你見到兩部車嘅履帶，我 focus 喺履帶度 ，T66係闊少少嘅 OK， 同埋啲紋都唔同嘅。咁 T66就真正嘅履帶都係全金屬嘅，咁就呢個出去磨就冇乜所謂啦 OK。咁啊，就都會有人問嘅，喂，咁同依家恒隆啊，或者其他牌子有咩區別咧？咁我依家手上就冇一部恒隆喺度，咁就做唔到即刻一個對比。但係我可以攞部田工嘅俾大家睇。咁一拍埋嚟咧，你就會見到 size 上邊咧有少許不同。如果你高少少望咧，你會見到個尾部呢度咧，係呢間廠做出嚟係長少少嘅，而田工嘅話咧，我大家當拍齊佢咁計啦 OK。你見到呢啲形狀咧有少許不同嘅， OK 咁咧就，但係你話整體部車，譬如啲模具做出嚟啊，田工當然都係會精細啲嘅。譬如你會見到呢啲地方有啲焊紋啦，做出嚟更加似一個cast 嘅，即係鑄出嚟嘅啲部分。你會睇到呢部車都有嘅，但係唔係好明顯咯。佢一樣有呢啲咁嘅嗰啲 number 喺度㗎嚇。咁當然田工係只係除咗部 Super Sherman 啦，賣得最多就係呢部 M4A3 啦。咁啊105炮管啦，所以就你會見到有啲奇怪，喂，點解105炮管同76一樣咁粗嘅咧 ？OK， 其實就有原因嘅，因為佢哋要打 BB 彈，所以就焗住就將支炮管就做粗佢啦。咁啊有多少失真嘅，但係就可以接受啦。遲下我都相信會有唔少嘅 upgrade pass 會俾呢部車用嘅啦。咁就你會睇到啦。如果再對比落去啦，車尾個 rear deck 咧，即係呢個 deck 位咧就，sorry， 咁樣睇冇睇到啲，就好睇啲。呢係唔同樣嘅， OK， 呢位係唔同樣嘅。咁呢啲就係同田工比就初步睇到嘅唔同咧。咁我冇記錯，恒隆個車殼咧就同呢款差唔多嘅。咁啊，具體差幾多咧？就到時自己去睇啦。咁啊，今次咧就大概介紹咗呢個新廠嘅 Sherman 啦，我只係介紹咗2部啦。咁佢其實仲有4部，我係冇講嘅。咁點解我冇講咧？因為其中一部咧都係行 HVSS， 但係就用咗 M4A3 個頭。OK， 咁你話事實上有冇咧？有機會有嘅，因為啲 Sherman 啲 parts 撈亂晒。咁另外嗰3款咧就係舊款嘅 VVSS 避震
即係其實同恒隆嘅冇好明顯嘅區別，所以我就冇刻意攞落嚟做測試啦，或者做開箱啦。咁就舊款嘅避震再配新款嘅頭，3款嘅頭 ，OK， 咁啊變咗 total 加埋有6款啦。咁咧就或者做個總結啦。呢部呢個廠牌，以我所知佢原先咧就唔係做遙控坦克嘅，佢就應該做遙控拖頭啊嗰類嘅。咁唔知點解就踩埋入呢個市場嗰度去試啦，但係做出嚟都算可以，都算唔錯。咁啊，我哋就再睇睇佢未來會唔會繼續做呢類型產品啦。咁啊，今次介紹就係咁多。咁啊，希望大家鍾意。